小心啊！小心啊！係啊，推去最遠嗰個位，mark位，係啦。咁論盡嘅呢度，有咩事？啊，原來得你一個咋？喺前面啦，唉。喂，係喎 ，Jenny 咧，有冇得你一個㗎？我都唔知喎。唉，真係小心啊！唔好停前，頂住眼得唔得㗎？係啦，後啲，係啦。唉，呢個細路女啊，約咗幾點鐘開工㗎嘛，遲到嘅真係。係。啊 ，Terry 行開咗，叫阿 Gary 頂住先，係啦，叫阿 Gary 頂住先。啊，我 Terry 去邊嘅？係乜事？啊，唔係，擺呢邊，抬咗嘅。係啊。啊，一個二個想點嘅啫？咩事啊？邊係咁啊？玩嘢咩而家？我真係啊，你哋。咦？點解唔着嘅？臨開蘇聲嚟搞啲咁嘅嘢唔係啊嘛？冇嘢啊！唉，咩事啊？我都唔知啊。阿女，望下呢度。咦？着咯喎。唉，啲細路女真係。啊，係啊，陣間 Jenny 翻嚟啊，叫佢過嚟揾我。OK，冇問題。Oh my god！9點2啦。好嘢，遲到請飲嘢。One tall mocha with green please。廁所馬桶字邊。OK fine。我係絕對唔會話俾你聽，頭先 SM 揾你咯。嚇，真係㗎？人嚟啊！啊，早晨啊 Jenny， 你今日話鬧鐘壞咗唔知醒，出門口又遇到混 lift， 落樓要扶阿婆過馬路，搭個地鐵仲爆胎，所以遲到啊嘛。係啊。我掃翻乾淨個台面嘅先啦。阿 B 啊，同我跟下啲 set 同無線咪啊。哦，好啊。大家好，我叫 Jenny， 芳齡19歲。我嘅夢想係成為一個偉大嘅舞台藝術家，可以揸住 Mini Cooper 返工，唔使日日朝早8點逼地鐵嘅藝術家。唉，講起舞台，除咗陳奕迅、容祖兒之外，你哋仲會諗起啲乜？我哋呢班着住黑衫黑褲，又唔係6、4集會嘅人，又係啲乜呢？0923咩嚟㗎？食得㗎？但係對於我哋呢班舞台工作者嚟講，0923就係我哋嘅工時，朝9晚11，所以真係可以話，除咗屋企張床之外，呢一個舞台，呢一個劇院就係我哋嘅生活，我哋嘅世界。阿女啊，掃完未啊？掃完啦。掃完嘅咧，係就幫演 reset 個台面先，跟住幫演員帶咪，再去嗌飯嚇。好，知啦。唉，係轉身試我3分波就嚟。嗰個位？呢度啊？我啊嗬？係我。阿女啊，你仲成碌木咁棟喺度做乜啫？咋臨揾你做要做嘅嘢啦，爽手啲唔該嚇。知啦。Testing。喂 ，ASM， 麻煩搬個 set 出嚟試下台位啊。係。叫埋演員出嚟啊，就喺台位添啊，唔該。快啲。好，停呢度。唔好啊。台右20步，快啲，對腳長啲。好，停。
down stage 翻5cm。係啦，你試下兩個調轉啦。好，放低。咁樣好唔好啊？好，好好。咁唔好啦。台右翻20步。sorry， 台左翻20步，唔好意思。係，再快少少。好，你兩個調翻轉啦。調翻轉。咁啊完美咯。For God's sake, give me a break。大家而家見到嘅呢一部機器，由我第一日返學開始，老師同我講，佢同我名一樣，都係叫 Jenny， 我就對佢心生敬畏，因為佢默默為舞台服務，貢獻佢嘅精力。雖然冇人會知道佢嘅存在，但係我就慢慢發現自己越嚟越似佢，似一部機器。Computer processing. Computer overload. 嗱，就好似佢咁，會唔係好知自己做緊啲乜，冇人生目標方向，對舞台有冇熱誠可言。但係呢，你叫佢做乜，佢就會做乜。打自己一巴，3巴，5巴。大到想死，得嗰幾天假期，仲要受氣，想睇出戲，放工12點幾，等到紅色假期，又逼到飛起。講多嘥氣，不嬲都冇乜自己，返咗幾個星期，好似有咗新機。做嘢求求其其，老細俾說話你就當佢放屁。咪住先，你叫我做乜就做乜，咁我咪好冇 face？ 乜呢個有冇 face 嘅問題咩？你不嬲都係咁做嘢噶啦。因為同學，我十分之唔認同你嘅講法。曾經我都以為自己只不過係一部機器，由朝到晚都喺呢個劇院度做嘢，冇晒生活同社交。好多時候都冇得同屋企人食飯，同朋友 gathering。但係當我望翻轉頭，其實喺不知不覺間，呢份工作已經融入咗我嘅生活。佢唔係令我冇咗生活啊，而係充實咗我嘅成長過程。冇錯啊，或者呢份工係真係好辛苦，但係唔做呢，又硬係覺得周身唔舒服喎。你知唔知點解啊？因為人總係犯賤嘅。係因為我哋確確實實做緊自己中意做嘅嘢啊！阿媽叫我咪發夢嘥心機，老豆嗌聲嘆氣，但我冇放棄，卒之最尾識到扮好自己，一齊做出好戲，就冇再晦氣。最快樂嘅事係成功完 show 嗰分鐘，一聽到觀眾拍手，個人就即刻鬆一鬆。House open, stage clear， 請各位前後台工作人員切勿橫越舞台。夢想於漆黑裏仍然鏗鏘，仍然大聲高唱，仍然期待世界給我鼓掌是妄想，趁現在追趕失散方向，曾懷着心底的信仰，千次萬次跌傷，開始不敢回頭尋覓那真相，明日那個幻想，也開始不敢被雕刻成石像，踏上這無盡
旅途，過去飄散消散失散花火，重燃起，重燃點起鼓舞，或許到最後沒有完美句號，仍然倔強冒險，日日去征途，踏上這無盡旅途，誰又能鑑定你的醜惡與美好？睇預告，離隊沒走，那痴心寡婦的勸告，人生夢一場革命之闖路。夢想全沒在別人期待那張多謝今日嚟睇呢場 show 嘅觀眾，作為製作團隊，得到你哋給予嘅掌聲就係最大嘅快樂。因為我哋無論經歷幾多辛酸，都會喺呢一刻全天消雲散。作為舞台工作者，我哋而家所經歷緊嘅，正正就係我哋嘅快樂時光。因為我哋對舞台充滿住夢想同埋熱愛。會有好多人同我哋講，現實同埋夢想嘅落差會磨滅你嘅意志。做製作呢一行並唔係你諗得咁美好，但係人如果冇咗夢想，又同行呢有乜分別呢？正因為我哋有發夢嘅機會，趁住我哋仲有夢想，無論你嘅夢想係咩嘢都好，應該好好咁樣發明一場。多謝。太多太多舊事碰壁，太多太多理想壓抑，沉默對應着歲月無聲。天空上有片夕陽大地，踏上這無盡旅途，過去飄散消散失散花火，重燃起，重燃點起鼓舞，或許到最後沒有完美句號，仍然倔強冒險，日日去征途，踏上這無盡旅途，誰又能鑑定你的醜惡與美好？來提步，壯闊跑道，合十雙手去禱告，人生夢一場革命之闖路，難得夢一場革命。